今日我會整梅菜蒸肉餅，希望大家鍾意啊！用清水浸一浸啲梅菜1-2分鐘，跟住我哋將肉切碎佢，自己剁嘅肉食落去口感零舍唔同嘅。再將梅菜切碎切粒粒，跟住將佢哋一齊剁埋一齊。完成之後放入調味糖、豆粉、豉油、清水同埋油，跟住撈埋起嚟，咁就可以預備攞去蒸㗎喇。水滾之後放入去蒸8至10分鐘，之後我哋睇下熟未。完成咗之後，我哋面頭灑上少少蔥花，咁就完成㗎喇。餸飯一流嘅梅菜蒸肉餅已經完成啦！多謝收睇，歡迎訂閱、Like and Share。